我係 Cam 咩？歡迎大家收睇日 Cam 夜 Cam， 我又嚟翻嚟做小精靈訓練員啦。今日嚟介紹嘅就係呢一套戰術牌組。我覺得而家就係 Pokemon 入坑嘅時候啦。如果你啱啱新咗入坑，你冇太多嘅 Dep 料嚟講咧，覺得買晒呢4盒咧，你就可以入坑嘅啦。如果中意我影片咧，記得訂閱我，撳個 like，share 出去。做完以上嘅動作之後咧，我哋準備去片啦。咁而家有個戰術牌組限定戰啊，咁佢參加嘅條件呢，就係要買以下其中一盒嘅戰術牌組啦。咁你就要去道館度參加活動，會有一個參加點數咧，同埋呢個牌組點數。如果你參加點數咧，就可以換佢嘅原創貼紙同特典卡包。如果你有牌組點數，就可以換佢張對戰氈嘅。老實講，佢啲對戰氈好吸引嘅。佢左上角係有噴火龍，右上角咧有沙羅內朵，左下角就係鯊魚，同埋右下角係啟暴龍，好靚呢張嘢。我諗如果我而家嚟緊準備去參加咧，都應該可以換一次呢張氈嘅。我哋今日咧最主要就介紹呢4盒嘅戰術牌組。你問我咧最熟悉咧，我就係巨牙鯊呢一盒嘅。最唔識咧就係沙羅朵啦。而之後嘅對戰畫面咧，我就會用 PTCG Live 去呈現嘅。之後我最唔熟悉嘅沙羅朵啦，但係因為沙羅朵嚟講，我真係唔係好熟啦。我最多都係拆出嚟俾大家睇下。今次張對戰資都唔差喎，啟暴龍、沙羅朵、巨牙鯊同埋噴火龍。好可惜，佢係紙做嘅，仲有個對戰說明書啦。佢都有教你點樣用呢一套沙奈朵點樣玩嘅。呢個有2張超級沙奈朵，一張帝安希啊，唔閃嘅莉莉埃皮皮。咦，有啲唔閃嘅妹妹喎。有時啲人打 Dep 咧，中意用啲唔閃嘅 Pokemon 卡，因為咧閃咧有機會佢會潮咗會彎啊，咁樣白卡就唔會彎嘅。有啲人打 Dep 就可能會用嘅。佢都有隻半嘟嘟喎。咁嗰陣你買完都可以出去打咯喎，嘿嘿。有隻米納龍同咩㗎？壞白卡嘅咩怪？呢度都得。再睇埋佢有啲乜嘢道具卡先，有一張紅牌啦，4張高級球，我好需要高級球佢，3張糖果，4張平板，但係得一張擔架好似唔係好夠。4張修正檔，修正檔效果係咩？自己氣派佢一張超能，賦予自己備戰佢嘅超能嘅 Pokemon 喎。而最緊要係呢張係英雄斗篷，最大嘅 HP 加8啊！佢另外仲有2張氣球啊，3張艾利斯的鬥志，呢個我覺得麻麻地。2張豆子，2張老大，佢4張莉莉艾，呢個緊要啊！4張莉莉艾，哇哦！佢仲有啲唔閃嘅感應超能喎。自己打 PTCG Live 都覺得呢張好麻煩。喺手牌呢張卡賦予超能 Pokemon 嘅時候，2超能系嘅 K 咗 Pokemon 放置於備戰區啊。但係如果你話改咧，沙奈朵我就唔係好識改啦，所以我都俾唔到太多意見俾大家。但係如果驟眼睇咧，呢一副攞出去打都冇問題嘅。跟住開嘅應該就係啟暴龍，一副比較需要鋪場嘅卡組嚟嘅。2張嘅啟暴龍，佢1張代獸啊。點解會有獨角馬嘅電飛鼠？將自己做咗2張基礎能量加入手牌，呢個都麻麻地。應該最緊要就係呢啲啦，麻麻小魚同埋麻麻慢。麻麻慢嘅效果就係咧，可以喺自己回合用一次，從自己氣牌嗰一張電屬性嘅基礎能量放喺備戰 Pokemon 身上。咁佢都有3張嘅，我覺得要4張添啊。跟住1張米納龍，又係咩咩怪？呢啲係咪例牌嘅咧？好似都例牌有喎，米納龍咩咩怪，紅牌呢3張，2張好有部分，我覺得係唔夠嘅，好有部分。除非你呢副係有手推車，但係點知佢俾嘅係極限腰帶。嗱，但係噴火龍咧就有手推車啦，所以如果你要玩啟暴龍咧，就要買埋噴火龍啦。咁佢都係4張高球啦，2張神奇糖果。因為哈古龍嘅效果咧，進化指引就係可以攞1張進化嘅 Pokemon 嘅，任何嘅進化 Pokemon 都可以，所以我覺得神奇糖果嘅效果就唔係太需要啦。高級球都唔係太需要，最緊要係要有平板，因為你平板咧就可以直接攞任何一隻 EX 以外嘅 Pokemon。奇怪啲咩捷拉、奧拉、電飛鼠同埋呢隻海路迪歐都係怪怪地嘅。我已經幻想到啦，幻想到咧，如果你玩嘅時候，開頭最靚咧就係前面擺張代獸，就可以不停攞牌先。咁後面咧就可能麻麻小魚或者係迷你龍。建議大家留翻個位，留翻個位可能擺咩咩怪，可能你攞張哈古龍，再攞多張哈古龍，跟住就開始攞麻麻慢。之後咧你就可以進呢個超級啟暴龍啦。氣球我都拗晒頭。氣球應該都唔使嘅，如果你玩呢副牌嘅話，你啟暴龍嘅效果係可以調換啊嘛，咁其實就唔使特登換啦。
我先教大家點樣用呢副啟蒙卡組先。咁我擺咗入去啦已經。官方預設嘅牌組呢都可以玩嘅。咁我覺得最冇用呢，唔知點解佢有張電飛豬同獨角馬入邊。咁呢兩張我覺得有少少慳。大家盡量如果抽上手都唔好擺佢出嚟住。玩呢副卡最緊要就係要鋪咗場先。其實最緊要就係要鋪張鰻魚。可以攞張鰻魚先，我驚張鰻魚唔夠。然後再用個疲勞抌咗2張電。哎呀，而家你又俾咗張嚟 ，OK， 唔緊要。電飛鼠冇喎，唔要你。咦，唔係我可以撤退咗先啊，可以撤退俾咗隻迷你龍坐喺度先，因為我驚死啦已經係。睇下打唔打？咦，佢冇喎，冇能量喎。我哋搏個運氣先，搏個運氣。我哋攞喵喵怪，攞喵喵怪，去攞喵喵怪，攞呢張，攞莉莉艾。哇！乜鬼嘢牌嚟㗎？可以咁嘅，我哋俾電啫，喵喵怪，俾電啫，喵喵怪，又幫佢一齊翻轉頭，跟住我哋再抌咗2張電嘅，係啊，攞張蝦古龍，擺張蝦古龍落去。然之後我哋再攞黑古龍 ，OK， 跟住再撤退。OK， 幫佢一錘，俾隻黑古龍錘。咁啦，我諗唔到啦，我已經諗唔到啦。我哋又好似唔係好夠呢隻打，我哋打330，佢340血。我哋可能要有腰帶，我哋有腰帶先打得死佢。佢最多係打383，佢會撤退。有喎，有腰帶喎，啱啱好喎，啱啱仲喺度受緊，我又冇腰帶嘅時候，佢有腰帶俾我喎。OK， 攞埋張係喎，係啦，好，莉莉艾洗翻衫佢，好多張迷你龍咧，有喎，啲父母冇吉字雞啊，抽唔到衫。蝕喺呢一度，因為我要抌咗2張雷 N， 咁樣2電 N， 應該得。我爭張水 N 啫，應該。我可以互換，我可以用完呢個效果，仲用呢個效果換。我嚟咗啟蒙龍，佢因為佢唔係一個回合就用一次嘅效果，我可以2張換，用完呢張用完呢張。我哋爭張水 N 啫。哎呀，紅牌啊！咦，都好。都還有機會，只要我隻啟蒙龍唔死就有機。有少口喎，有糖嘅時候，有怪？要播啦，你又要播啦，又要播啦呢度。我哋要播2張牌，一張係高球，一張係糖果。有高球，但我冇糖果，咁樣好難做喎。我都冇蝦古龍喎已經。可以放張代手，應該唔好俾電佢，我應該係放咗佢上去攞，抽多3張先。但係都冇糖，有糖會開心冇糖就嗌多一關可以搏死佢。只要佢冇腦帶，唔係佢好似出咗，贏啦 ，OK 啦 ，OK 俾電啟蒙龍。就係咁啦，所以一定要有2張慢，唔可以少過2張慢。跟住搞掂，贏啦 ，boom， 俾佢炸佢，耶！就係咁玩啦，啟蒙龍。副牌一嚟到就可以開始打啦，
係有啲改少少嘢就得，因為有啲嘢係真係唔需要嘅。佢呢張係唔需要嘅，同國馬係可以唔用。呢張都係伏嘢嚟嘅，佢張電飛鼠其實都可以唔用。咁其他嗰啲咧就自己再諗啦。好啦，我哋跟住拆嘅就係噴火龍黑噴，哇哦！佢有3張黑噴喎，一張被黑提。仲矮獸，佢招技啊，係可以選擇火系嘅 Pokemon 同埋基礎火能量咧，最多3張加入手牌嘅，應該係俾你攞噴火龍用。攞呢拉冇唔知點解。咦，佢有好似有吉字雞喎，得噴火龍同埋鯊魚係有吉字雞喎。吉字雞呢張係必須啊。跟住有2張花舞鳥，跟住有能量回收器，紅牌。睇嚟佢會燒能量啊！2張高球，最緊要呢副嘢就係有手推車、小光、噴火人、2張老大指令同埋4張莉莉艾。而家開咗3副啦，咁反而噴火龍係好棘嘅喎，唯有試係要張手推車咯。其他嘅嘢就比較難做啲，因為花舞鳥嘅效果呢係要喺自己手牌裏邊填一啲火 N 俾噴火龍用啦。或者用吹火人攞火 N， 但係前提你又要鋪咗呢一堆嘢先喎。有啲困難。我諗呢副牌比較辛苦，仲辛苦過你玩啟暴龍嘅。唔明點解會有隻用矮獸可以攞 N 攞 Pokemon， 但係就要浪費一個回合咯。另外佢張萊希拉姆又係奇奇怪怪，我哋一掌打手，佢一掌打手係奇奇怪怪，不過都照放住睇下點先。咦，我哋打胡地可能會快我哋好多，直接秒我哋。不過張紅牌喺手，希望我可以抽到莉莉艾或者係咩，或者係呢啲特別啲嘅嘢。如果唔係就好辛苦啊！又可以攞嚟咗吉字雞，睇實手牌先。唔係喎，攞吉字雞冇用，我哋攞噴火龍咯，唯有跟住出技咯，唯有。都冇乜嘢可以出呢度，可以攞張，我哋只能夠係攞2張，我哋攞張，最多攞3張，我哋攞火係，總之頭先攞吉字雞咁樣，攞一隻噴火龍過嚟，要嘥多一個回合之後噴火，呢個就辛苦。咦？點解俾佢？佢唔俾普龍節嘅佢嗰個特殊 N， 指示好快啊！隻狐狸，佢隻狐狸好快，睇嚟頭痛啊！呢個頭痛啊！我會唔會有咩咧？又係吉字雞，準備放張吉字雞出嚟。吉字雞，我要打幾多？兩火都係打咁少嘅喂。俾張 N 佢咯，然後再攞4 N 咯，有啲難喎呢度，真係有啲難。佢嗰副基礎要改啊，呢副一定要改，因為好難去上到噴火龍，因為好難有糖果，同埋好難攞到火 N 而家。我搏過嚟咯，佢會老打我，佢老打我就好驚，佢老打我，我冇糖，佢仲要抽呢隻出嚟打，我好辛苦咁樣。18張，我仲係冇肥仔嘅，啊係啦，誒，佢抽呢張喎，我以為佢會抽火恐龍，點知佢抽我呢張，佢就噴火人，睇下冇先。不過其實我唔使好多 N， 我2個 N 打死佢，可以喎，有喎。攞翻隻花舞鳥出嚟先，我哋撤退呢隻，飛佢。希望佢就冇老大。哎呀，原來手推車喺個掌度，有啲難。噴火龍我起得嚟，我鋪得長嚟，對面都已經係咁嘅樣。我覺得打360秒啦，已經係秒喎，啲 Pokemon 點打？佢打得120喎呢個，洗佢先。
OK， 180。我每個戰術牌組淨係得一張紅牌，好似有啲辛苦喎，都係未必夠打喎。如果直接秒咗佢噴火龍就咁大，係咁先。哎呀，好緊張啊！好多胡地啊佢，8張。哇，打200呢度已經，再俾2張落嚟咯。啊！白痴！哎呀！傻仔啊！佢有唯一嘅機會，打死佢可能贏喎先。如果我冇 miss pay 嘅話，正常我應該落2張紅牌，跟住落好多嘅裁判，好似真係頭先嗰下撳錯掣 miss pay 咗就輸啦。如果佢冇老大冇 N 我就贏，有 N 有老大我都要輸。鬥子喎，但係鬥子好似淨係攞得一隻 Pokemon 咯，好似冇 N 佢。最衰我啲傷害唔夠，傷害夠就唔使咁辛苦啊！傷害夠係咪有 N 我都快快？440爭一個回合，可能我真係 miss pay 咗啩，我哋再有一盤先。同埋佢好棘啊！佢有好多牌到，佢有好多牌令到我覺得好似你用比一提嚟咁樣，你2 N 打120，但係你個隻 Pokemon 喺後面。睇下佢會唔會直接搏死我啲張先，一係就俾我下張中張莉莉艾，如果唔係，我唔知佢玩。咁都唔死，咁都唔死，有噴火人啊嘛。OK， 哇冇晒 N。救命！冇晒 N 啊！哇，佢變隻烈亞綠沙出嚟打！哇，第2隻啊，第3隻啊，第3隻！老大玩完，老大之後玩完，佢冇老大喎，佢唔老大我，卡筆老大我。會有回收器，冇回收器我好似打得好辛苦。有啊，好多回收器今次。食下綠豆沙先，係咪有機會贏嗰啲盤？佢起碼要第2張要2 N 先打到好，打得死我咦？蛋白飲啊，死啊！蛋白有加幾多啊？打30個啫喎，唔死喎。剩多隻噴火龍出嚟先。咦？我仲冇噴火龍喎，喂！啲嘢時有時冇嘅喎。94386 ，OK。94386。之後拉埋呢隻，搞掂，贏啦！終於要贏啦！哎，有埋噴火人，你冇紅牌我就贏啦！咁痛嘅咩呢隻？哎呀！我要搏啦，要搏啦，睇下有冇噴火龍。嗱，而家唯一機會就係1張噴，有2張噴我喺墓度，所以我而家係要有擔架。OK， 擔架就有啦。啱啱好360血，搞掂啊！就係咁玩啦，噴火龍。雖然我有啲好棘嘅嘢。好啦，講埋最後一盒鯊魚。鯊魚我最熟嘅，我而家咧砌咗一副達克羅伊配鯊魚啊，好好玩。因為咧我之前玩鯊魚咧。
就比較辛苦啲，因為鯊魚最多打到270傷害，有啲比較高血啲，可能啟暴龍啊或者噴火龍呢啲，基本上我要打2次就好辛苦嘅。咁而家我有達克羅伊咧就冇咁凄涼啦。我有3張鯊魚喎，哇！有2張白卡嘅遠真猿喎，呢張邪惡嘅嘢。嗱，有2張飯池蛇，1張就夠啊，千祈唔好擺2張，會卡牌。最緊要嘅嘢毒電鷹啦。同埋榮源擺3組或者4組都好好，曹太郎同埋吉志雞呢啲係必須嘅，反而佢係有4張寶分，我覺得唔需要太多高級球。呢一度反而係用頂尖捕捉器，睇下個人需求啦。我個人就冇用過頂尖捕捉器嘅。4張平板啊，呢個係必須嘅平板。頭盔我以前都有玩嘅，幾好用嘅，但後尾就冇用，因為唔夠位我就放棄咗玩頭盔，但係幾好玩嘅。咁佢就有2張氣球啦，1張單位1張應該唔夠嘅呢副牌，跟住有2張艾利斯，2張豆子，2張老大指令，4張莉莉艾，跟住仲有啲惡 N 應該太多啦，10幾張。如果就咁睇嘅話，4副卡牌嚟講，最完整就係巨牙鯊。應該要有嘅嘢都有啦，係可能你要改啦，改少少就夠啦。可能你飯池成日改咗1張，遠真猿都改咗1張，歌球可能攞1張就夠，好有寶分都可以唔使咁多，康普可能都落2張就夠。好啦，終於到我最熟悉嘅鯊魚啦，先起手啦，係派一條鯊魚啦，跟住放隻遠真猿喺後面。只要我哋一開波上到鯊魚，就好大機會贏。OK， 唔敢用佢高球，其實我平時都唔中意用高球嘅。OK， 有嘅嘢都有，有嘅嘢都有，有嘅嘢都有。哇，靚啊！爭條大鯊啫，爭條大鯊就好靚。大狼其實個技能幾好㗎，佢又可以將我啲 Pokemon 互換。亦都可以打傷害，只要打後期，佢嘅傷害計算呢，就係對方已經獲得嘅獎賞卡乘以60。我可以幫佢過傷咯，但係其實呢個時候過傷又冇乜用。我過完之後佢過翻俾我，過完之後佢過翻俾我，咁咯，咁咯。咁咯，唔係點啊？唔係點啊？哎呀，條鯊魚咧，冇鯊魚喎。啊，正常我就唔會落高球，可能會落。誒，佢唔咩喎？冇嘢可以做啊！爭條鯊魚啊，冇嘢可以做。係啊，呢個時候你俾麵包我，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咁辛苦飛出嚟啊！打全30啊！好啊，打咯，打咯！咁人家冇咩？有老打我做乜嘢啊？黐線！祈求我要條鯊魚啊！鯊魚！鯊魚啊，有鯊魚好啊！開心啦！頭盔呢副嘢個頭盔，我覺得都可以嘅，頭盔幾好用。照正路睇我就贏噶啦，照正路睇我贏噶啦，因為佢呢張應該打唔死我。贏咯，係咯，贏咯！我俾點打我都贏呢副。主要就係放啲榮源補 N， 然後鯊魚打。4副嚟講，我覺得最勁係鯊魚咯，即係噴火龍係太慢，啟暴龍又要鋪牆，鯊魚又黑住沙內朵嚟打，所以其實鯊魚應該係4副嚟講係最好打嗰個。嗱，睇下有冇鯊魚啦，又睇下有冇鯊魚啦。哎呀，裁判睇下佢有冇鯊魚啦，鯊魚啊有啦。黐線好靚啊！呢副如果有埋榮源仲靚，嗱如果有埋榮源就仲靚。冇啊，冇榮源喎，但有2條鯊魚，對面應該卡牌啦，我就可以發揮到我鯊魚嘅威力啦。
OK。對面一卡牌咧，鯊魚就會撳住場。我仲有埋腦帶喎、有埋腦帶。佢一隻鰻魚應該出唔到啟暴龍，佢出到啟暴龍都打唔死嘅，打唔到嘢，係啦。對面冇水 N， 俾唔到迷你龍，攞唔到進化又亦都上唔到慢。但係我亦都推薦大家4盒都買晒。而家你入坑4盒都買晒咧，你基本嘅 depth 你都唔會再缺噶啦。剩低嘅就係可能你想玩下其他啲乜嘢咁樣。好啦，咁啊講解晒呢4盒嘢之後咧，唔知大家又中意邊一盒咧？咁啊嚟到呢個送禮 cap 嘅時候啦。咁呢4盒嚟講咧，我應該就係牛噴火龍呢盒咧俾自己嘅。咁而呢3盒咧就會送俾大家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留意簡介。唔知大家對於呢一套嘅戰術牌組有啲咩感想或者建議呢？唔知大家又中意用啲咩卡組呢？歡迎下面留言話我知。我係 Kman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